叉燒你又食得多啦，可持續發展叉燒你又食過未？好鼎盛。你使唔使插支香？為咗食呢一嚿叉燒，我哋真係經歷咗千辛萬苦。因為呢一間餐廳實在太出名啦，琴晚 book 唔到，跟住今日就 book 晏晝。係佢哋嘅 welcome dip 係 beetroot yogurt dip 加 walnut， 再加咗橄欖油。但我哋冇要包，因為驚食唔晒。Enjoy。有啲甜味，可能係有啲 honey 啊，真係蜜汁叉燒炭火，唔係嗰啲料嗰啲香，你係咪？我怪唔知我呢邊聞得咁勁啦，因為喺我呢邊啊。呢個係咩啊 ？Grandma's Roaster 係一個叫 native 嘅 cocktail，佢係 fresh orange juice 同埋 lemon juice， 再加咗40 herb 嘅 syrup， 跟住啲 herbs 衝上嚟。我呢杯咧就係 pomegranate 同埋 apple something liquor 嘅 rosé wine 嘅 cocktail。非常之意外啦！原來呢一間餐廳咧係一間 sustainable restaurant 嚟嘅。你意外就係我唔意外嘅。